組嗰度咧就擺咗我上個禮拜我哋去旅行嗰啲相有冇睇到啊？睇到啊？呢個都係少部分啫喎，我哋遲啲咧去整一個咧多啲人嘅，係嘛？上個禮拜邊個要去行南生圍嘅？啊，都有好多朋友喎，係啊，好，咁啊都有個新朋友啊。係，我記得你好似着紅色衫喎，係咪？係你啊嘛？阿欣你話叫，哦，我哋呢度都有兩個人你話叫喎。哦，呢個都係啊？呢個都係，嗱呢位都係，呢個中山。不如咁啦，我哋既然大家坐喺度咧，不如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喺呢度咧輪住講下自己名啊、職業啦，咁樣就得㗎啦，好唔好？職業多數都可以講下嘅，以前嘅職業都可以嘅。好，你有嚟。係，我叫阿 Ray，我姓樂嘅。咁咧就開始安利生意嘅時候咧，係電腦公司嘅業務拓展經理。咁依家咧就喺某大，徐少華唔可以講名。某大健身連鎖店入邊咧做呢個團隊教練嘅。就交俾你。大家好，我叫阿 Jin 啊，我係嚟做 MA。做咗 MA， 我都係教唱歌嘅老師。OK。大家好，我係陳太。大家好，我係曾麗文。大家好，我叫愛慈。之前係工藝導師，而家退咗休。工藝導師教織嘢啊、車嘢啊嗰啲嘢啊。而家退咗休，做人生下半場，好開心。望鏡頭，係起身啊，係。Hello， 你好，我叫 Donna， 在職人士做零售 ，Thank you。Hello， 我係建雄，我係家庭主婦而家。早晨啊，我叫做 Anna， 我係人哋話叫，我哋係牧師嗰啲係人哋姐姐，係教會嘅教會。你好啊，各位早晨。我係叫 Johnson 啊，姓黃嘅。咁因為退咗休之後咧，就參加好多彩虹旗嘅。咁早幾日咧就去咗講個沙田醫院做義工。咁就因為好多係嗰啲傷者喺樓層咧，佢係好每一日都好盼望我哋親人。咁希望咧，即係好似今日個態度咁啊，出咗。早晨，我係 Connie， 我之前嘅職業係文員，而家係咯，唔係係啊。好，大家好，我叫 Angel， 咁啊前職業咧就係醫護人員嚟嘅，咁而家係全職 MA 啦，咁小朋友都大啦，就喺度體驗人生咁樣，去同大家一齊去學習啦。今日隨住一齊嚇，周圍玩。好，大家好，我叫 Henry， 係咁之前從事 IT 業務已經超過20年喺銀行嗰邊，咁亦都係一位生態攝影師，而家係班球教練。大家好，我叫阿南啦，咁我自己有個playgroup 喺大角咀，咁另外我都有做其他唔犯法嘅嘢，基本上我都試唔緊嘅，因為我係slasher 嚟嘅，咁我就係一個80後嘅中年人啦。後生好，大家早晨，我係 Grace， 咁我同先生阿 Sam 一齊去經營頭皮護理同埋美髮業嘅，咁啊呢幾年都好積極發展 MA。早晨，大家早晨，我叫郭真蓮，英文名叫 Lena， 呢度叫我孖七。我識佢嘅時候，佢77歲。我係鍾妙根，係咁講啦。叫孖七。鍾妙咩？大家未聽到。鍾妙根，鍾妙根，係。根哥。都係人哋話叫你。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ce， 都大家咧熟口熟面㗎啦。咁都係咧智慧坊嘅一個工作成員之一咯。咁就好welcome 大家過嚟啦，係吸取阿徐轉嘅智慧啦。今日大家俾啲掌聲俾阿徐轉先。仲有我哋嘅嘉賓啦，有阿 Grace 啦 ，Grace 就帶咗新朋友嚟喎。係啊 ，Angel 又帶咗朋友嚟，係同我哋分享過添嘅，係啊，歡迎歡迎。
Loser。啊，仲有。都係智慧幫我傳轉我哋呢個工作群組其中一個成員啊，咁我幫手影下相啊。智囊團嘅。即係隨住叫我有咩做得到嘅，我哋就喺度大家聽下佢點樣彩虹人生啊！多謝。好，呢度。啊，係啊，咁我係 Maria，咁啊 Ray 太太啦，咁好開心嚟到呢個平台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彩虹人生。好。仲有嗰個最後嚟嘅嗰個朋友，過嚟呢度介紹自己。介紹自己。Hello， 早晨啊，我係聖妹啊。聖妹。係做聖行嘅以前。以前。係。做製衣。製衣嘅。好耐啦，都係。清楚。OK， 好啦，我哋真係要多謝 Rose 咧，上一個禮拜帶領我哋，大家玩得開唔開心啊？開心。哇！大家咧就話要睇到好靚嘅景色啦，我見到大家發出嚟嘅相咧真係好靚，真係要職業攝影師嘅嗰個咩啊水準，冇錯啦。我就揀咗好多幅，我同我太太喺度好仔細揀。係好靚，個相都有佢嘅特色，但係我哋都要揀出5幅嘅啫。我要冠亞季軍啦，同埋有2個係優異獎啦咁樣。要禮品嘅係咩咧？咁啊，我跟住唔講住。我哋下個禮拜喺星期5月嘅幾多號啊？6號。5月6號，大家嚟唔嚟啊？一定要出席啊！因為可能你嘅作品咧，你攞獎啊嘛，係咪先？你可以帶埋你嘅朋友嚟，帶埋你嘅朋友嚟恭賀你攞獎，好嘛 ？OK， 好。嗱，今日咧就請我講呢個叫做彩虹人生咁樣。嗱，我咧首先介紹自己先。嗱，我咧就一家7口啊，真係7彩喎。7口一家7口，好簡單嘅。我有2個小朋友啦，2個仔。大仔咧而家咧就過咗去台灣。咁啊，以前咧佢喺香港嘅時候係做 G2000嘅，做區域嘅經理啦。跟住咧而家去咗台灣，你換轉咗行喎，但係都係服務性行業，係做嗰啲咖啡店嘅一個店長啦咁樣。好啦，第2個就係我嘅細仔啦，細仔係一個兒科專科醫生。咁啊，而家咧就同我一齊拍埋一齊發展 Amway。佢而家已經超越咗我啦，佢已經做到雙鑽石啦，佢犀利，叻一過我嘅。好啦，咁佢又幫我生咗2個孖公仔，即係我2個孫啦，一男一女啦，就龍鳳胎啦咁樣，好得意嘅。咁就嚟8歲㗎啦，所以時間過得真係好快啊！咁又有一個嗰個新抱啦。賢能淑德啦嚇，咁啊有個太太啦，呢個太太又好為實我啦，今朝唔係今朝啊，即係話朝都差唔多咧，就幫我整一杯果汁嚟飲嘅。我今日就放出嚟俾大家睇，7彩㗎嘛，就係迎合我哋今日嘅啲主題啦。OK， 咁我都好開心，點解咧？呢個人生之中啦，雖然經歷過高高低低啊、彎彎曲曲啊，都冇所謂啦。不過今次最後咧，都係得到一個好美滿幸福嘅生活嘅。咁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啦，我係一個緬甸華僑嚟嘅。今日都喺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嚟自唔同國家啦，有馬來西亞啦，有印尼啦，我有緬甸啦，有冇其他地方嘅？澳洲10年。澳洲雪梨。我去咗澳洲10年。澳洲10年翻嚟。因為我14歲到24歲都喺度。好細個就去咗咯喎。OK， 我哋俾啲掌聲歡迎我哋呢個新朋友嚇，今日第一次出席嘅嚇。OK， 好啦，咁我咧就係1968年，我當年17歲，我就翻咗大陸。點解咧？因為緬甸排華咧，我哋就中文學校咧就俾政府收咗，就冇得讀中文。我又唔中意讀緬文啦，所以咧就選擇翻大陸讀書。點知嗰陣時就遇到文化大革命啦。你知啦，老師校長喺學校都俾人鬥到7彩，梗係冇書讀啦。我就喺學校住咗2年，就出嚟工作。咁我喺山西咧做售貨員嘅。咁我喺山西住咗11年，79年就出到嚟香港。嚟到香港咧，人生地不熟啦，語言不通啦，又冇乜朋友啦，所以咧就唯一咧就可以翻工。我當時咧就係因為有一個
我已經帶咗個太太一個小朋友出嚟香港，所以得我一個人做嘢。當時點解我去選擇酒樓去做咧？因為我聽講咧酒樓要3餐免費食，哇都好喎，起碼解決我一個人嘅食飯嘅問題啦咁樣。點知咧翻工先發覺要翻12個鐘頭喎，哇！朝頭早咧，因為我嗰間公司酒樓咧係長沙灣嗰頭鹽租村嗰附近，咁咧嗰度有個長沙灣嘅菜市場，嗰啲阿嬸咧話好早起身，佢哋4點鐘就嚟到啦。咁我哋咧酒樓6點鐘開工，所以我天未光就起身。你知啦，夜晚黑酒席完咗咧都11、2點，翻到屋企咧，哇成1點幾2點，咁第二日朝頭早又好早起身，所以咧兩頭唔見太陽。各位，假如你俾你做咁嘅工作，你想唔想長期做啊？唔想啦，所以我都唔想嘅，但係都冇辦法。有一日咧，我就收早嘅意思就係從朝頭早6點鐘翻工，去到下晝6點鐘收工。你知啦，12個鐘頭真係好攰啊嘛！我翻到屋企咧，我就瞓喺床嗰度就瞓着咗。突然間咧，就有個鈴響喎，我係好唔中意聽嘅。但係咧，因為嗰陣時我太太咧就生第2個小朋友，係明愛醫院，就未出院嘅，我要甩下醫院打電話嚟啦，所以咧就好無奈嘅攞起電話一聽，哦，原來係我個同學打嚟嘅。咁咧呢個同學咧就係話就問我，佢話：國強你想唔想做生意咧？咁樣，我話做生意我都冇乜本錢喎，我做乜鬼生意啊？咁樣。佢話：呢個生意唔使咩本錢嘅。我話：咁都唔得啦，我翻12個鐘頭咯，我瞓覺都唔得閒，有咩邊度有時間做咧？咁樣，佢話都唔緊要嘅，呢個生意可以一邊翻工一邊做嘅。嚇！我話咩生意可以一邊翻工做咧？我就好好奇啦，我要問下佢我咩生意嚟嘅。咁呢個朋友咧，原來佢都係啱參加冇幾耐，佢點識答咧？佢梗唔識答啦。不過佢就好聰明喎，佢就話：喂，生意喎，電話嗰度點傾啊？你得唔得閒先？我話今日得閒，我收咗工啦。咁啊，你不如過嚟啦，我帶你去紅磡佛光街信用街交界嘅其中一座樓嘅1樓。咁啊，佢就帶咗我去啦。但我個同學姓朱喎，同我講帶佢去嗰個屋主就姓楊喎，要豬要羊，幾好食。咁咧個楊生咧就喺個台嗰度咧就攞張紙咧，佢同我畫咗好多圈圈，哇！我越聽住越興奮啦咁樣。最後佢試咗2個產品俾我睇，一個係沙粉，而家冇得賣啦；一個係 LOC， 而家仲有嘅。OK， 咁咧試咗呢個產品就哇，我就覺得好神奇喎！哇，5毫紙咧一半咧靚辣辣，係嘛？咁啊嗰啲原子筆啊、唇膏啊、鞋油啊、即係一抹咧抹喺個白色嘅布嗰度喎，咁樣用水搓一搓咧，哇白晒喎！我話哇呢個生意應該有得做。當時我就即刻同佢講，我話我想參加。佢從頭到腳望一望我，因為嗰陣時我收工嘅時候，我連衫都翻工嘅衫都未剝㗎，我就咁樣去㗎。你知啦，白恤衫啊，咁啊黑褲、黑布鞋，呢度咧有好多織嘅，一條條織，因為我哋要寫單啊，係啦，原子筆織啊呢度，頭髮蓬鬆，你知啦，翻咗4個鐘頭，佢望一望我。都唔似做生意嘅樣啦，睇落都唔係人才嚟嘅咁樣。佢就話：你不如翻屋企同太太商量下先啦咁樣。我話參加要幾多錢啊？佢話100蚊。我話100蚊啊？哦，咁唔使商量啦，我揸得住嘅。佢就即刻簽咗，好彩我嗰日簽咗。假如我唔簽咧，各位朋友，今日我同大家都無言相識㗎啦。真係多謝Amy啊！當我去參加時候咧，各位朋友，我真係有個動機嘅。我嘅動機係咩咧？好簡單，因為我就唔想花12個鐘頭工，我就喺度諗：咦，假如呢個生意可以幫我賺多1000幾百咧，咪可以轉份8小時嘅工咯咁樣。我嘅出發點就係咁樣，所以我連我太太嘅名都寫埋㗎。翻到屋企，太太雖然好反對，佢就覺得我俾人呃咗，佢又冇理由100蚊可以做生意。係嘛？佢又覺得我哋話又唔識，朋友又唔多，做乜鬼啊？連瞓覺時間都唔夠咁樣，佢覺得我哋係唔得嘅。但係我有個夢想，我個夢想就係想從12個鐘頭變成8個鐘，
所以我嗰時好勤力，我都遇到同大家一樣，我都遇到好多人拒絕啊、唔接受啊，要啲人四路啊咁，我遇得太多啦。但係我好堅持，我堅持去學習。點解咧？我覺得咧係學習個環境咧，我就好似過咗另外一個生活。因為嗰個環境咧，第一大家之間非常之和諧啦，要人同你握手啦咁樣。以前我唔識握手㗎，知嘛？人哋握手我會縮手㗎。因為我哋做酒樓，邊個同你握手啊？我哋握茶壺就有啫，係咪？要人同你握手咧，所以咧我哋就係咁樣環境之下咧，我就好肯去學習。我點解咧？因為我發覺咧，當我每一次去聽完會翻嚟之後咧，我就好似人生充滿咗希望，好興奮咁樣咯。所以係不斷嘅學習之中咧，先發覺咧，原來呢個生意真係可以為我哋改變我哋嘅人生嘅軌跡，係啦。咁我就好勤力啦，我用咗大概9個月，我就轉咗份8小時嘅工。點知咧，係咪係啦，都唔錯㗎。咁我都係多謝我嘅上線啦，上線 DD 啦，因為佢嗰陣時喺一間飲食連鎖店嗰度咧，做咗個主管咁樣。咁佢就介紹我去嗰度，我仲記得係上環嗰度做嗰啲飯盒嘅，嗰啲飯盒咧就中午咧就送晒俾嗰啲寫字樓啊咁樣咧，下晝咧就5點鐘就收工啦，但係嗰份工咧又做唔長喎，大概1年度左右啦，嗰間公司就結業，我就俾提早炒魷啦。炒咗魷之後，我就喺度諗，咦，聽嗰啲人係同嗰啲領導人講咧，呢個生意做大咗咧，就要經濟保障啦、時間自由啦、免費旅遊啦，咁我就好想往講呢個生活。另外一個領導人就講：哇，你哋想唔想過啲唔使打卡、唔使簽到、唔使請假嘅生活模式咧？哇，我就想過呢啲生活啦咁樣。所以我就喺度諗，既然呢個生意咁好，不如我唔揾工住，全時間去試一試先咁樣。結果咧，我就好努力，用咗6個月就做咗銀章啦。哇！跟住咧就做跟章DD，跟住就做咗紅寶石，連跳4級。當我做到紅寶石嗰個月咧，我嘅收入咧已經等於日頭嘅3至4倍啦。哇！嗰陣時先唞咗啖氣嘅。咁所以喺不斷嘅努力之下咧，因為我哋定咗目標，所以記得各位一定要定目標。有一年我同我太太定咗目標要做鑽石，結果咧佢就去我哋嗰陣時攞咗台灣身份證啦，可以喺台灣參加。結果佢喺台灣出咗2條線，我喺香港出咗1條線。嗰1年咧，我哋就做咗鑽石啦。好啦，所以咧各位，我覺得咧就係每個人都得嘅，因為安利生意係我當初一聽到我就覺得好公平，無論邊個人都得嘅，每個人你做到咧就係你嘅，所以公司咧就係俾我哋好，即係話俾我哋人人都可以成功咧，所以佢個設計好得意嘅，初就3%。跟住6%，跟住9%、12、15、18、21，跟住慢慢就銀章、跟章、DD，跟住就紅寶石，跟住明珠、翡翠、鑽石等。佢係一步一步，你只要跟住嗰個路行，你都一定可以做得到嘅。OK， 好啦，嗱，而家去到我哋呢個年齡咧，我哋真係要與時並進喎。大家有冇玩嗰個ChatGPT 啊？有冇玩 AI 啊？嗱，真係要去學。我上個禮拜咧，我去學咗1堂課。學咗1堂課之後，我就諗住試下啦咁樣。咁我就喺嗰個ChatGPT 嗰度就問佢啦，我話我想以彩虹人生為主題，點樣從嗰個身心靈嘅角度去幫我寫一篇6至7百字嘅呢個演講稿咁樣，咁佢就好快就幫我打出嚟啦。我打咗我同樣嘅問題問咗2次，佢就兩個版本啦咁樣，結果我就揾咗呢個版本啦。嗱，呢個版本咧咁都幾好嘅喎，佢寫得都幾好喎。嗱，不如咧，而家我揾啲人幫我讀一讀，邊個朋友想幫我讀？OK，連政府你。阿
阿林啊，阿林，你可唔可以幫我讀一讀呢一段？我中文比較差，不過都可以。OK。人生就像一場旅程，充滿着高低起伏，色彩斑斕。每一段經歷都為我們繪製出獨特的生命畫卷。而在這趟旅程中，身心靈的健康是我們獲得幸福與滿足的關鍵。今天我想以彩虹人生為題，與大家分享如何在生活中找到平衡，活出真正的和諧與喜悅。好，俾掌聲，好好喎！你都學咗咁多年啦，中文都咁得喎真係。中二嘅上學期就已經係咪？哦，OK，好得㗎。嗱，所以即係話咧，我哋彩虹人生係咩咧？就係生活嗰種，我哋揾出一種平衡。大家覺得平衡重唔重要啊？好重要嘅。一唔平衡點啊？好容易跌親啊！好似我哋做運動啊，唔平衡咧就會跌親㗎啦。活出真正嘅和諧同埋喜悅。大家之間一個家庭梗係唔和諧，會唔會要喜悅啊？就冇嘅。所以咧，我哋大家盡量咧去睇下用咩方法令到你人之間產生一種和諧嘅關係，而得到我哋呢種喜悅嘅人生。OK， 好啦，再嚟嗱，第二個邊個想幫我做到？舉手。OK， 好，麻煩你。彩虹的美麗來自於7種顏色的交融，每一種色彩都代表着人生的不同面向，身體、心靈與靈性。當這三者能夠和諧共存，我們便能擁有一個完整且豐盛的人生。OK， 俾掌聲。OK， 嗱，我哋嘅健康啦、身體啦，第一，身體、心理同埋靈性呢3方面都好重要嘅。假如我哋咧可以全面都可以攞到咧，我哋嘅人生就有一個豐富嘅人生。OK， 好啦，第3段邊個讀下？阿詹讀下啦。得。重色身體象徵生命力與熱情，如同我們的身體為我們提供行動的力量。我們必須重視身體健康，養成良好的飲食習慣，確保足夠的睡眠，並保持規律運動。健康的身體才能讓我們擁有足夠的精力去追逐夢想，享受生活的美好。好，俾掌聲啊！紅色，我哋彩虹要幾多個色啊？一齊講下。紅、橙、黃、綠、青、藍、紫。OK， 好啦，紅一個就代表嗰種生命力啦，同埋熱情啦咁樣。嗱，佢呢度要幾段咧？大家可以留意下。佢係重視咩咧？要重視身體健康。大家同唔同意？身體健康唔係第一，而係咩？唯一，冇錯啊，犀利。好啦，咁啊要養成良好嘅飲食習慣。大家有冇良好嘅飲食習慣啊？有啲話有，有啲話冇嚇。慢慢去養成一個規律嘅運動啦，同埋有一個充足嘅睡眠啦。咁我哋身體先可以擁有健康嘅身體嘅。OK， 好啦，第二個係藍色，藍色邊個幫我讀下？藍色，你想讀啊？唔係呢個。好嚟。係啊，我都知呢個最。你好，藍色係好啊，我嘅喜愛嘅藍色。藍色心理的平衡，藍色代表寧靜與隱定。唔該你啊。它提醒我們心理健康同樣重要。壓力是現代生活的一部分，但我們可以透過情緒管理、正向思維及與親友的支持，嚟維持心理的平衡，學習接納自己，不過度哀求，讓心靈自由呼吸，才能真正感受到人生的喜悅。係，俾啲掌聲。嗱，情緒嗰個管理，大家覺得重唔重要啊？梗係重要啦。所以有時咧，其實都唔係好乜大件事，即係一句説話、一個動作，哇，就好似火山爆發咁樣，係無謂嘅，我覺得一啲都冇意思，係嘛？所以你諗真一層，諗深一層，
有時我哋同人哋有啲唔產生唔開心嘅問題咧，其實都係芝麻綠豆係啦，芝麻綠豆嘅事情啫嘛，都唔係咩大件事，係嘛？係好無謂嘅，OK。好啦，正向思維啦，同埋心理嘅平衡啦，接納自己啊，呢個重唔重要啊？好重要嘅。有時好多人咧唔接納自己，覺得呢樣又唔係，嗰樣又唔得，佢覺得自己唔好。其實咧，人人都好好嘅，只要你所有嘢向好嘅方面諗咧，你就會有好嘅人生㗎啦，真係嘅。因為我呢個人咧，我唔會諗啲無謂嘢嘅。有時嗱，我太太咧，有時都佢係比較認真嘅人，而且佢係以前都係富多啲嘅，所以佢就好執啲嗰啲細細微微嘅話，呢樣唔好，嗰樣唔好，我就唔理咁多嘅，我就覺得最緊要開心，最緊要咧自由就得㗎啦，係嘛？就咁樣啫嘛。好，藍色係咁啦，藍色就代表我哋嘅心理嘅平衡啦。好啦，紫色有個Angel 幫我哋讀啊，紫色 ，OK。我哋讀一讀啦。哎呀點啊？我對住嗰邊。係啦，紫色靈性嘅提升，紫色咧就象徵智慧同埋精神成長嘅，係我哋內在探索嘅道路啦。靈性並唔局限於宗教喎，而係一種對生命嘅深刻理解。我哋可以透過閱讀啦、藝術嘅創作或者接近自然，即係好似上個禮拜我哋去郊外旅遊咁樣，嚟培養內在嘅平靜同埋智慧，令我哋嘅人生更加豐富同埋有意義嘅。掌聲 ，OK。好啦，咁我哋咧係靈性嗰度咧，當然每個人都要，可能你哋都要自己嘅宗教信仰啦，都 OK。咁嗱，假如你話冇宗教信仰咧，我哋都要令到自己咧係提升嘅，喺靈性方面提升就話，你可以透過閱讀。嗱，讀書大家中唔中意？邊個中意讀書嘅？非常好啊，中意讀書 OK。好啦，同埋咧做啲藝術嘅創作。我哋上個星期去影相係咪藝術創作啊？係啊，都係其中之一嚟。寫毛筆字係咪啊？係，都係嘅。嗱，呢啲咧都可以令到我哋咧，即係人心靈上可以平靜落嚟。而且會產生無限嘅嗰種創造力嘅 ，OK？ 好 ，Alice 幫我哋讀下呢段。好啊，好，綻放屬於自己嘅彩虹咧，人生嘅美麗咧係來自唔同面向嘅交織嘅，唔係單一嘅顏色，而係多元化嘅色彩融合埋一齊。我哋唔需要咧活成別人嘅樣子，而係找出咧屬於自己獨特嘅色彩，活出最真實嘅自己，擁抱咧身心靈嘅平衡，珍惜每一刻嘅感受，先至可以讓生命咧綻放最燦爛嘅光輝，就好似徐鑽同阿徐醫生一樣啦。唔該晒，唔該晒。係，我哋每個人都係揾翻自己嘅夢想。實現自己嘅夢想，每個人都唔同嘅，唔緊要嘅，只要我哋去達成佢，係嘛？我哋嘅生活好似彩虹一樣，都可以綻放出一個燦爛嘅光輝嚇。好，最後我讀呢次啦，呢個啦嚇。每一次嘅成長，每一次嘅挑戰，都係彩虹嘅一部分。讓我們勇敢的迎接生活中嘅陽光與雨水，匯集賦予自己嘅彩虹人生。好啦，嗱。我哋大家都講到啦，係特別係我哋嘅安利呢個環境之中咧，我哋追求緊乜嘢㗎？好重要嘅，健康啦，係嘛？健康啦，係啦。好啦，咁啊，健康快樂，仲要過一啲有意義嘅人生啦，同埋咧透過自己嘅努力去實現各自嘅夢想啦。OK， 嗱，我哋而家係行緊大健康嘅產業，我相信大家最近都聽得哇！耳仔都起剪係嘛？大健康市場，大健康市場，其實都係嘅。你有冇發覺而家嘅健康市場咧好普遍喎？賣衫又話佢嘅衫佢有啲咩有啲咩材料啦，令到你身體健康啲啦咁樣。飲品又係嗰啲咩有啲咩植物要營養素啊，或者係植物營養素啊等等係嘛？咁都係。好多方面
健康嘅行業咧越做越興旺啊咁樣。嗱，大家有冇發覺我哋而家嘅香港人啊，平均嘅歲數咧係去到85.83歲，係我哋嘅全球嘅壽命之中啊，香港都係排第幾啊？大家知唔知啊？啊？第一、第二㗎啦，係啊，真係排前一兩名，只係兩名啦。嗱，大家想唔想長壽咧？想，我哋講就想，有一啲人唔想。邊啲人唔想咧？知唔知啊？係啦，大家睇下，根據呢個調查咧所得咧，佢話我哋係人生嘅最後嗰10年8年咧，啊，好多人咧係處於一個生活狀況係處於好唔開心啦，係唔健康啦，同埋唔方便啦，係咁嘅處境嘅，嚇，即係話有啲人坐輪椅啦，啊，有啲人咧就瞓喺床嗰度啦，嗱，但係呢啲人咧佢唔係想長命嘅，佢好想走嘅，但係又唔得咧，係嘛？啊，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咧，可唔可以令到我哋最後嗰10年8年過得好啲咧？咁樣嗱，下面嗰個圖咧就係我哋想要嘅啦，我哋係延長唔係壽命，係健康嘅壽命。OK， 嗱，如何先達到個健康嘅壽命，或者令到自己更加健康咧？以下我同大家分享嗰8點係好重要嘅。啊，第一點係咩咧？就係均衡嘅飲食。嗱，邊個可以做到均衡飲食嘅？佢請舉手。哇，一個數都冇。啊，其實咧真係唔容易嘅。哦，有一個啊，恭喜晒啊，莊，係啦。嗱。均衡飲食咧，個個都知，但係做唔做得到咧？呢個真係唔容易嘅。包括嗰啲醫生又好，營養師又好，佢哋都知嘅。啊，均衡好重要。啊，好啦，一陣間我哋想介紹一個產品俾大家咧，你去發覺咧，你認識咗佢咧，你基本上做到咧呢個均衡飲食㗎。第二個咧就係潔淨嘅空氣同埋食水，呢個重唔重要啊？大家覺得啊，好重要㗎嘛？嗱，呢個咧就唔係幾難做到咯，係好易做到喎。啊，大家只要攞少少嘅金錢出嚟，你就做到㗎啦。而家去屯門咧，大概車資係幾多度啊？車程？非長者13個8，來回咧？廿幾蚊啦，嗱，佢一日來回屯門嘅錢咧就可以擁有啦，就係我哋嘅淨水器、空氣清新機，有啲咧講究啲嘅咧已經去到咧沖涼機啦。假如你屋企擁有呢3部機咧，我話俾你聽，你就擁有呢個潔淨空氣、食水同埋嘅沖涼嘅水都有埋㗎啦。你知唔知我哋假如咧？好多人咧唔識計數嘅，佢哋好直覺咁咯，好直覺。我哋一部淨水係幾多錢啊？780，有啲人話哇咁貴嘅咁。嗱，我計個數啦，我哋平均一日咧5蚊雞啫，5蚊雞啫就擁有一部淨水器。啊，點樣計？你同你嘅今日呢個時間唔多，唔計啦。啊，空氣清新機頂到咪10零蚊。係嘛？沖涼機加埋都係20零蚊，所以咧各位朋友用20零蚊可以令到我哋全家人都可以擁有食水嘅健康、空氣嘅健康同埋沖涼嘅健康，好唔好啊？好。係啊，真係頭好大啊！我覺得。好啦，第3個咧就係適量嘅營養補充啦。嗱，今日咧我係同大家分享3樣嘢，好簡單嘅啫。假如你識得去運用呢3樣嘢咧，你嘅身體咧，我會話俾你聽，你一定會越嚟越好。第4係優質睡眠。嗱，邊個覺得自己嘅睡眠都幾優質嘅舉手？都有喎，都有喎。OK， 都有喎。你哋幾多點瞓覺啊？你9點半。9點，哇！俾掌聲，9點半，呢個稀有動物嚟嘅。你咧？哦，12點前，係12點前都算唔錯噶啦。而香港嚟講咧，12點前瞓到覺咧，都真係唔錯噶啦。我琴日都點幾鐘。
演技通識嘅，所以我要跟住學習啊，唔使話啊。OK。好啦，另外一個就適當運動，大家有冇做運動啊？有冇邊啲人係日日都做運動啊？舉手，日日都做嘅。啊，俾啲掌聲啦 ，Lily 啊，日日做運動呢個真係好難得。我咧嗱都冇日日做運動嘅，我一個禮拜都係2-3次到啦。嗱，我因為跟 Rachel 學組咧，我去喺屋企咧做個深蹲動作啦。佢要教我咧坐無影凳啦咁樣，係嘛？咁樣咧就可以1分鐘呢時啊，1分鐘係咪你做3組到5組？嗱，我都做唔到5組，我做3組嘅啫。好好㗎啦。然後咧仲做咩咧？做掌上壓。呢個你強項啊！你個孫成日騎住你。10次做2次咁。你個孫成日騎住你係啊，啊唔係成日1-半次啫。俾壓力。做咗咧，我都做咗簡單嘅，即係揈手呢個動作啦。因為呢個咧要能夠揈手好緊要㗎，公園婆婆都成日揈。5次咧就貓就咁樣。5次貓咁樣，我都做到8次嘅，5-8次嘅。哇！8次嘅。跳甩功啊！甩手功係咪叫甩手功？你識我？識啊佢。第二日教我哋啊，好嘛？好啦，跟住咧就積極嘅人生觀，嗱呢個好重要。我成日都同人講，凡事向好個方面睇。雖然而家環境都唔係幾好，但係你諗下，我哋好多時特別喺香港，你睇下經歷過幾次嘅經濟嘅風波啊、起伏啊，都一樣都起到啊嘛，係嘛？所以我而家都係抱住希望，唔使理咩情況啦，我哋自己我哋心理上得到平安平衡到就得㗎啦。OK， 良好嘅生活習慣，邊個覺得自己係要良好嘅生活習慣係舉手？哇，都係 Angel 啊，都有喎，好多添啊，係啦。你哋因為係 M 嘅環境啫嘛，所以你哋話學到如何過良好嘅生活習慣。逢星期二你已經係好習慣。係咯，好習慣嚟嘅，冇錯，啱。嗱，最重要係呢第8項，係咩咧？持續學習健康知識。嚟智慧坊已經係呢個行為啦。係啦，冇錯啦。係咯。持續學習健康知識，嗱，可能有啲嚟自唔同嘅團隊啦，你哋嘅團隊咧都會有啲營養課程、營養班。我鼓勵大家咧，真係去上。嗱，我話俾你聽，我最近咧出去學好多唔同嘅嘢，我發覺咧，我哋呢度學營養班又好，咩班都好咧，好平啊！我哋最少都7-8十一堂，呢度咧4-5十一堂。係啊，好平。真係太平啦！而且坦白講咧，我哋聽咗出邊嘅再嚟聽我哋呢度好專業嘅，好專業嘅，真係好抵。OK， 好啦，邊個想持續學習健康知識嘅舉手，請舉手。喂，影相。學到老啊！學到老啊！幫我影，講大家影張相。嗱，舉手啦。Alice 最佳攝影。嗱，我再問多次，邊個想持續學習健康知識嘅請舉手。哇，永哥攞。再影晒全場先。好 OK， 得。OK， 好，唔該晒。好嗱，我想要，因為我哋咧，特別係我哋呢個年紀咧，就係我哋又唔想食咁多呢啲嗰啲，好煩啊嘛，係咪？呢個最美麗呢個咧真係冇得彈。最抵食。最抵食。點解話抵食咧？佢有5種五色嘅蔬果。啊。有21種。嗱，呢度咧我就唔想講嗰啲好多嘅嗰啲，你哋嘅唔同嘅課程都有講到啦。呢5種顏色係代表啲咩嘢咧？就嗱，紅色咧就代表促進心臟嘅健康，因為佢裏邊係包含咗咩？番茄紅素啊，胡蘿蔔素啊。嗱，呢啲嚟自邊度咧？嚟自紅辣椒、草莓、紅棗。大家要唔要日日食呢啲嘢？我相信都唔係太多嘅，係嘛？紅棗咧都好耐先買一包，係咪？買一包都唔知有冇得食，擺喺雪櫃有時。
好啦，黃色同埋橙色。嗱，個紅色咧就係番茄紅素同埋胡蘿蔔素啦。黃色係咩咧？黃色係合皮素、橙皮苷同埋葉黃素。葉黃素對咩好啊？葉黃素係對隻眼好嘅，你要學過咧就知㗎啦嚇。好啦，紫色同埋藍色，藍色同紫色咧有花青素啦、油花酸啦，同埋百利蘆筍啊，近幾年咧都好流行嘅嚇。呢啲嚟自邊度咧？就係嚟自藍莓啦、茄子啦、西梅啦啊。藍莓咧可能大家間中都要食下嘅，茄子有冇食啊？買啲茄子食下都好嘅啊。西梅咧都有嘅 ，OK 好啦。白色咧就係蒜素，蒜素嚟自邊度啊？大蒜啦、洋葱啦、白菜啦等等 ，OK。好啦，綠色咧就係兒茶素啦、類胡蘿蔔素啦，係嚟自邊度咧？就係我哋嘅綠色嘅蔬菜啦，菠菜啊、芹菜啊、青椒啊、紫花苜蓿啊等等 ，OK。嗱，大家睇睇呢幅圖嗰度有幾多種食物㗎？大家數數有幾多種啊？喂，你知唔知啊？我哋直去賣啊，我俾2日時間你都未必買得齊。都執唔齊啊！而且仲有一樣嘢係有機耕種。你知唔知喺超市啊？我哋買一粒有機嘅橙，哇，都貴過普通橙好多倍，係咪先？有機嗰啲都貴嘅。係啦，都係貴嘅，有些菜又貴，係嘛？你諗下，你一日食唔食得咁多啊？食唔，梗係食唔到啦。所以大家想食到有啲咩方法啊？有啲咩方法？食多寶。係啦，食多寶啦 ，double X 係嘛？我哋多寶，多寶裏邊咧，多寶裏邊咧有幾多種維他命啊？大家知唔知啊？多寶裏邊我哋有22種嘅維他命礦物質。有21種嘅植物營養素，加起嚟就43種。43種我哋可唔可以一餐食到43種嘅營養素？冇可能嘅事。所以咧，大家知唔知啊？我極力推薦 Double X， 點解咧？佢最緊要大嘅。點解大咧？每日食一粒，平均幾多錢啊？大家有冇計過啊？係啦，7個幾啫嘛。7個幾就7個半到啦，7個幾2餐，我哋一日食2餐早晚，就係15蚊啫嘛。15蚊你買到一樣嘢都未必買得到。梗係買唔到。係啊，所以係咪好大啊？好大。性價比真係好高嘅啊！好，第二樣嘢我想介紹俾大家係咩咧？就營養餐啦。Happy Mix 要食 Happy Mix 嘅舉下手要食嘅。哇，差唔多佔多數啊，大多數喎，係嘛？嗱，大家有冇發覺你哋點解佢哋去飲咧？點解大家去飲咧？因為嗱，佢要經濟，又簡單，又快脆，又襟飽，又好飲。即係話咧，佢用咩嚟提煉嘅？知唔知咧？就用呢4個產品，一個蛋白質。蛋白質我都唔使點講啦，你哋一定知道蛋白質有啲咩好處。我哋身體除咗水之外，最多嘅成分係咩？就係蛋白質啦。水佔咗幾多成啊？水佔咗幾多成？幾多成？好似7成。7成冇錯啦。小朋友就8成到啦。好啦，水7成，蛋白質幾多成？5成。啊？5成冇咁多。20係喎。廿幾個%度啦，係啦，所以蛋白質重唔重要啊？重要。我哋嘅頭髮、指甲、內臟、皮膚、細胞，所有嘅嘢都同蛋白質有關嘅。啊，蛋白質係我哋身體嘅原材料嚟嘅。OK， 好啦，第二個係咩咧？就係樂千嘅營養代餐。嗱，營養代餐裏邊咧都係要我稱呼佢叫24味。點解要24味咧？你去數數。有24種嘅維他命礦物質加埋蛋白質 ，OK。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蜂蜜
卵磷脂、意粉，呢個好緊要。呢個好緊要。清道夫。乳化脂肪係屬於我哋身體血管嘅清道夫嚟嘅。好啦，第四個咧就係纖維粉。你知唔知呢四樣嘢加起嚟咧，裏邊咧就係個營養均衡，而我哋人體所需嘅7大元素都齊咗啦。你去喺市面上揾一個咁均衡嘅早餐咧，真係唔容易嘅。OK， 嗱7大元素包括咩咧？邊個可以講下7大元素？Donna，你講下7大元素係咩？記得就讀咯。碳水化合物、係蛋白質、脂肪、維他命、礦物質、纖維同埋水。係啦，冇錯，俾掌聲。識嘅，你識嘅，即係未習慣啫嘛。好啦，所以咧，我哋咧，假如因為每朝咧飲一杯，我今朝都飲咗杯出嚟㗎啦。第一又唔肚餓，第二又好味係嘛？第三咧簡單啊，因為你知而家香港人好忙碌㗎嘛，有時朝頭早要啲人為咗趕時間，你連早餐都唔食。唔係好貴啫嘛，幾係啦千蚊。就等於我哋茶餐廳嗰啲 A、B、C、D 餐嘅價錢差唔多，有啲咧甚至我哋識計咧真係平過嗰個早餐嘅。所以大家唔好擔心，唔好以為哇要買叫我買咁多嘢，其實你平均起嚟就40零蚊左緊啦。好啦，咁我今日咧就揾咗一個人咧嚟教大家點樣溝呢個。卵磷脂粉可以溝多少少嘅嚇，佢溝咗1殼啫。呢個係咩？纖維粉冇錯啦。好簡單嘅，呢4樣嘢撈埋一齊就得啦。最後咧仲有一包 body key。body key 而家要多咗個味道，大家知唔知？係雜糕味嚇。低糖喎。低糖啲嘅，係啦。咁我哋就要咖啡味啦、朱古力味啦，同埋草莓味嘅。係啦，咁咧就搖佢就得啦。係咪好簡單？低糖出咗未啊？出咗啦。完成啦，就咁簡單。OK。呢個白色衫廚師。係邊個嚟㗎？係咯，邊個嚟㗎？徐醫生嚟嘅。徐醫生嚟嘅。OK。我都估好嗱，最後咧我就介紹呢個咧就不得了啦。呢個嗱，我今日都唔會多講。點解咧？我希望咧大家嚟緊公開發售嘅時候咧，一定要買嚟飲。呢個係從我哋嘅細胞啊，喺我哋嘅身體嘅基層嗰度做起嘅。呢個咪叫咩咧？叫做肌原陰活嚇。咁咧我就飲咗睇埋我8、9、10、11、12、13，我都飲咗7、8個月㗎啦。我覺得非常好。點解咧？因為咧飲完之後咧，你發覺你嘅朋友咧，好耐唔見嘅朋友咧，就會話俾你聽：咦？你點解後生咗嘅咁樣？依家皮膚靚咗嘅咁樣。係啦，咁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咧對睡眠都好咗嘅。係啦，睡眠好咗。比較瞓得比較腍啲。以往咧我就3、4點都要起下身嘅，而家咧唔使，而家去到6、7點先起身。係啦，咁我想再孭下咧就孭下啦，唔孭我就起身啦。係咪幾好？我咧嗱，其實咧食幾多條冇所謂，睇你自己嘅啫。你每日可以食，每一次食1條，一日食2條都得。我之前咧就食4條嘅。近2個月嚟咧，就係我嘅仔就話：老豆同佢叫我同我太太咧，佢話：你哋食多啲啦，呢啲係板嚟㗎嘛。叫我哋食3條1次，咁2次咪6條咯。我而家啦，呢支就係3條啦。3條。呢個杯嗰度咧要寫咗8個字喎。呢8個字咧就係大家都想要嘅，叫咩咧？叫做不見年齡，只見年輕。係啦，好嘛？梗係好啦。因為我而家講嘅嘢，所以飲唔到。遲啲我又唔想叫你流口水，所以唔飲住啦。呢個咧，你知唔知？呢5種嘅原材料啊，都係嚟自天然。
係啊，嗰啲鐵皮石下花係嘛？鐵皮石下花裏邊要咩咧？要黑皮素，黑皮素係咪黑皮素啊？黑皮素、蘆丁啊，呢個國維花，呢個國維花咧又係石皮素啦，又係蘆丁啦。魚甘子大家有冇食過啊？可能你哋都食過，要少少初要少少苦苦地，後尾要少少甘甘地咁樣嘅。啊，我哋緬甸都好多嘅。呢裏邊要包括要咩咧？油花酸啦，木食子酸啦咁樣。紅石榴大家都熟悉啦，大家都食過啦，係咪？都係油花酸啦，同埋木食子酸啦。紅石榴特別對我哋男性比較好啲喎，即係張神紅石榴嘅嗰啲前列腺方面都係非常好嘅。野茵梅係嘛？點讀啊？咩車啊？車谷咩車啊？有冇識讀啊？劉生咩車啊？嗰啲紫車哦，紫車谷素檀苷係啦。嗱呢五樣嘢咧，你唔好以為嗰啲好平啫咁樣，唔係嘅，佢個科研嗰度係最緊要。我哋咧中國內咧就有一個叫做我哋扭出嚟咧。就成立一個叫做AI 神農系統啊！大家慢慢咧去了解下，你就會知道嗰種嘅珍貴性啦嚇。嗱，呢個產品咧，佢就話咧係我哋全球第一款嘅細胞靶向抗衰嘅產品。大家覺得而家抗衰產品嘅需要高唔高啊？好高，因為我哋香港都慢慢進入呢個老年化嘅時代啦嚇。遲啲咧，可能你5個人就有一個係老人家，慢慢咧就4個人一個，再慢慢咧就變成3個人一個啦嚇。嗱，呢個咧經過臨床嘅資料咧實驗咧證明咧，佢話7小時可以改善身體嘅炎症。大家知道啦，我哋身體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多數都係有啲炎症發生，不過我哋睇唔到咁解。嗱，佢可以係底層幫我哋咧即係化解咗呢個發炎嘅作用咧。我哋嘅身體咪健康啲咯。7小時24小時可以修復受損嘅 DNA。我哋嘅細胞嘛，要 DNA 啦嚇。48小時提升新陳代謝率啊。6天可以讓我哋嘅細胞衰老指數咧下降16%，所以咧都係好緊要嘅。當然詳細嘅資料咧，我希望大家咧喺唔同嘅團隊嗰度咧，你哋可以去慢慢去學。而家好多團隊都講緊呢個叫咩？基因音樂嘅呢個發佈會啊等等嚇，大家可以慢慢去了解下先。好啦，最後咧想播幾個段我做少少運動嘅片段啦嚇。好啦，呢個咧係我喺緬甸嘅時候，我哋屋隔離屋苑隔離咧有一個好靚嘅草地，咁啊嗰陣我就做下呢個雙槓啦，係咪啊？地方好靚喎。係啦，地方好靚嘅。優美。好啦，我要做呢個叫咩咧？叫做平板支撐啊！嗱，我初做1分鐘啊，我都想死嘅真係唔容易㗎。有冇做過啊？有，呢個你人要試到正。係咪？你最高做幾多分鐘啊？哇！俾掌聲！哇！呢個係我咁多次咧做第一個超越我嘅嚇。嗱，我最高做幾多分鐘咧？11。你大聲啲得唔得？上次7分鐘，而家11分鐘。哇，多咗4分鐘喎！多謝，好犀利啊！你哋都得㗎，好嘢啊！加油！加油！11分17秒93。嗱，呢個睇下啦嗱，旁邊咧身材唔夠，識我點樣做啦？開始做我都覺得幾輕鬆嘅，但係咧，你知唔知？後尾你就知味啦。而家開始攰啦。我心目中咧想做1分鐘嘅，我想堅持1分鐘嘅。而家就慢慢明啦。
俾個加油嘅都好緊要嘅。係咪啊？好重嘅，俾我揈下喐啦。你唔好笑啊，都唔簡單。咁長好重㗎。1分鐘到啊！啊，1分鐘到。後嚟咧係1分鐘11秒啊，唔係1分鐘27秒，仲未得啦，停啦。最後咧就俾你睇下我嘅孫，舊年我嘅孫生日啊，我去到佢屋企，咁啊食完飯之後咧，我哋大家一齊玩嘅時候咧，咁啊發癲啦，所以就做咗呢個。得啦。我個孫都幾開心。最開心啦，騎住你。我初初諗住生4下啫，而家結果咧最後10下喎，都算唔錯啊！好啦，時間關係啦，今日過咗超咗時啊，不過咧，我覺得咧大家都好開心嘅。嗱，大家睇下呢幅相，識嘅唔好講，知道嘅唔好講，佢哋係咩關係？新朋友？啊？佢哋兩個係咩關係？其實應該係兄弟啊，兄弟，佢係父子，係啦。嗱，佢係咩關係咧？我開估啦嚇。佢哋都係孖生嘅。孖生嘅。係。孖仔。嗱，點解佢哋差別咁大咧？嗱，好簡單，大家都好知道㗎啦。一個人係參加 M 嚟嘅。有食會攤嚟嘅，呢個食會攤嚟嘅，呢個係冇食嘅，佢唔信嘅，就等於我太太，佢嘅妹都係唔信嘅，爭好遠，所以咧佢哋兩個就差別好大。好蒼老。喂，我有嫲同個細仔。係啊，我都知道。好啦，嗱，最後咧將送一朵花俾大家嚇，健康幸福之花，生活之花 ，OK， 好啦，咁咧 M 公司咧就花咗過千萬嘅美金，就係史丹福大學就請咗嗰啲教授啦，就研究係何謂幸福嘅生活咧咁樣。結果咧就揀出呢6個花瓣，一個咧就係身體健康，第二就係有健康嘅心靈，頭先我哋講過都講過啦。第3咧就社群嘅聯繫，我哋呢個算唔算社群聯繫啊？算啦，智慧坊都係個社群聯繫啦。咁你嘅手機嗰度有好多 WhatsApp 嘅群組有冇？係啦，而家社群好多嘅，有啲咧就係打波啊嘅社群啦，有啲係唱歌社群啦，有啲打麻將社群啦，咩社群都有嘅，係啦。咁啊第4範就係個人成長。假如你係坐喺屋企，有冇個人成長先？我話俾你冇嘅，反而去落後添啊！所以咧，我哋嚟到呢度咧，大家一邊學習一邊成長，係嘛？咁啊，跟住咧就係財務自由。財務自由重唔重要啊？好重要啦，係嘛？梗係財務唔自由咧，就你嘅心情都冇咁靚嘅，係。跟住咧就環保永續。嗱，我哋安利公司咧好講究咧環保嘅。你知唔知佢第一隻產品 LOC 就係一個環保嘅產品？我哋咧就流落嗰個江湖嗰度咧，嗰啲水源都唔會污染嘅。可想而知咧 ，A 公司係一開始咧就已經有環保嘅理念，所以咧佢就喺1989年咧就攞到咧聯合國頒俾我哋嘅環保成就獎。OK， 好啦，大家覺得呢6樣嘢我哋擁有未啊？未咧就慢慢去擁有佢，好唔好？我哋去爭取啦。其實咧，我哋身邊咧呢啲嘢都可以攞到嘅。問題你有冇心？你係咪想往呢方面？假如你想往咧，我相信咧，每個人都可以得到嘅。OK， 好啦，嗱，今日咧我就想送啲嘢俾啲第一次嚟嘅新朋友，第一次嚟嘅舉下手啦，第一次，1、2、3、4、5，好啊，5個 ，OK， 好啦，呢個蛋白粉，旅行裝，嗱。
呢兩位係我嘅下線，我一陣間先補發俾你，好唔好？我俾咗啲其他嗰個，第一次嚟，你都係第一次。OK，好啦，俾啲掌聲俾啲新朋友嘛。OK， 好啦，我今日嘅已經講咗完啦。下一個禮拜係咩節目㗎？係啦，下一個禮拜咧就係我哋請咗個後生仔。下一個禮拜我哋請咗 Annette 老師個仔仔，佢都係18歲已經考到營養師嘅啦嚇。咁咧佢就亦都係好積極，做咗成幾百個咧營養諮詢嘅啦。亦都喺咧中國啦同埋香港啦東南亞嘅地方咧發展埋佢嗰個健康大產業嘅。咁就好值得咧，大家咧，除咗你哋嚟之外咧，仲帶埋咧身邊年輕啲嘅朋友一齊嚟喎，就可以咧喺佢嗰度咧係學到我哋點樣咧係唔同年齡層都可以得到健康，好唔好？大家應承下個禮拜嚟，仲帶多啲朋友嚟，好唔好？OK，多謝。我哋喺度影張相，你哋喺度得啦，你哋。我哋入到嚟可以企喺後面，不如隨住啦。開翻頭先你嗰個背景七彩邊個背景啊？咁你哋用另外一張相影，用嗰個手機影，手機影啦。佢要開翻個主題先。彩虹人生喎。